真係我哋每一年呢，就父親節嘅時候，我相信呢，有心嘅仔女呢，就都會去苦惱，就呢送咩禮物好呢？咁我上網揾呢父親節禮物，哇，犀利咯！即係成幅圖畫咁多嘢。咁如果你呢仲未諗到送俾邊個你想送禮物嘅父親呢？咁喺呢度揀份嘢。就咧送份禮物就咧如果揾唔到咧，就請佢食次大餐啦，或者咧就叫佢換咗個剃鬚刨去啦，送樣嘢，或者甚至咧係護膚品都得㗎喎。即係我覺得我哋即係多數人咧都會有啲覺得可惜因為咧我哋即係好似我一樣呢，爸爸呢就係離開咗，想送呢都唔能夠送。不過呢，我哋都可以揾啲叔父揾啲在座嘅我哋覺得值得去我哋關心下嘅弟兄送份禮物都係好嘅。咁我哋講到送禮物，咁其實今日嘅經文喺箴言呢，就講到我哋做父親嘅、做母親嘅，我哋有啲乜嘢禮物送俾我哋啲仔女呢？咁今日呢，所以就係問一個問題我哋能夠留啲乜嘢俾我哋嘅仔女呢？咁你話我哋啲仔女都大個晒啦，有咩嘢可以留俾佢呢？咁或者係孫仔孫女我哋做阿爺阿嫲阿公阿婆嘅，我哋都可以呢係諗下，究竟身為我哋父親嘅、作父親嘅、作阿爺作阿公嘅，我哋諗一諗我哋喺成世人裏邊，我哋係留低啲乜嘢俾我哋嘅兒女，又留低啲乜嘢俾我哋啲孫呢？呢一節經文係箴言嘅智慧，箴言係智慧嘅書，就係講呢個世上一般性嘅即係做人處事嘅智慧，就唔係放諸天下而皆準而冇例外嘅。但係就係喺呢個世上係應該我哋被提醒嘅一個做人做事嘅智慧。咁今日就係呢節經文嘅上半節，善人給子孫遺留產業，就係父親留俾子孫嘅呢節經文好有趣，叫做善人嘅產業。咁講到產業呢，一般嚟講，咁梗係講到房地產間屋或者投資嘅股票銀行嘅存款呢啲係狹義講嘅產業啦。咁但係當然啦，而家我哋講緊箴言，聖經裏邊係從神而嚟嘅智慧。咁當然呢，就唔會淨係講到可以貶值嘅。你送俾佢嘅時候，已經同你買嘅時候個價值可能差好遠低咗好多嘅呢啲物質啦嘛。咁所以今日我哋要諗嘅呢個善人嘅產業呢，係咪嗰啲歷久不衰或者更加跟住年日而增值嘅一啲嘅產業呢？首先我哋要解咩叫善人嘅產業。咁呢句說話呢，就先留意子孫兩個字children's children， 就係你仔女嘅仔女。所以呢節經文呢，唔係講緊就係做爸爸，係講緊反而呢升咗格嘅各位做阿公做阿爺嘅你留俾啲子孫乜嘢嘅產業呢？喺神嘅角度嚟講，佢唔係淨係諗住一個家庭增加咗幾多個仔、幾多個女、幾多個兒、幾多個孫，生養眾多就得嘅。因為呢一啲呢都係數字嚟嘅，都係好，都係神嘅旨意。但係呢節經文話俾我哋聽，留意嘅係神留意嘅係代代相傳，傳咗啲乜嘢落嚟呢？即係話我哋係有責任去傳啲嘢落嚟嘅。咁乜嘢係你傳落嚟嘅嘢呢？What is
your legacy？ 你傳留啲乜嘢落嚟呢？而家嘅父母就咧係我哋諗都係做阿公阿婆嘅，就可能咧我哋傳留落嚟咧就係家族嘅古仔啦。即係如果你問我嘅仔女，咁佢可能會話俾你聽咧。哦，我爸爸最中意講邊個古仔嘅，最中意講幾時嘅嘢嘅，就係講翻上一代係點樣嘅，或者甚至講翻就係我哋嘅家庭點樣信咗耶穌之後嘅改變。咁所以仔女兒孫可能因此而係從我哋嗰度得到一啲安慰呢。有啲人話父母就比較嚴啲嘅，做祖父母外祖父母呢就可能呢會鬆啲嘅。其實呢個寬鬆唔係呢唔應該係溺愛嚟嘅，唔應該係放縱嚟嘅，反而應該呢係佢可能去到公公婆婆屋企，去到爺爺嫲嫲屋企，佢感覺到嗰度有多啲嘅接納，嗰度呢係可以喺嗰度避開其他嘅嘢，喺嗰度坐下瞓下，喺嗰度呢係好似一個避風港一樣嘅一個地方。咁所以一般嚟講我哋留得俾後輩嘅，咁可能呢係一個溫馨嘅一個照顧佢哋嘅地方。咁但係呢度唔係講淨係講產業，而係講善人嘅產業。咁我哋要解善人係乜嘢啦？呢個善人就係我估係譯得非常古老咯，咁其實我哋今日講呢度好簡單啦。新嘅譯本咧好多都譯咗好人。個善呢希伯來文係 tov， 呢個字呢就係講 good 咁解啦，即係 good man， 一個善人，一個好人。咁所以呢度呢，一般嚟講，善人就講緊乜嘢啊？咁梗係講緊呢，就係道德上邊啦，唔偷唔騙樂善好施幫助人咁。咁好多嘅我哋尊敬嘅長輩呢，或者我哋自己一樣啦，我哋都係呢好有同情心啦，我哋又呢去好顧住我哋周圍嘅人啦，自己又修養得好啦，然後呢我哋又去喺呢個社會上邊能夠俾人讚賞啦。咁所以呢呢啲嘅善人即係做一個好人。咁做一個好人呢，一般喺社會上邊呢，好人呢好多時候都係滿足自己嘅，係嘛？即係我呢做個好人，咁但係啲朋友睇見呢，我都係個好人，咁我覺得好啲啦。咁但係聖經裏邊所講嘅善人，咁你一講就知啦。聖經裏邊所講嘅好人就應該呢係唔單止講到呢係我哋行為上面又好，特別係箴言裏邊所講嘅善人，一個好人。咁自然就講嗰個人同神嘅關係啦嘛。所以箴言一開始就話，敬畏耶和華是智慧嘅開端，愚妄人藐視智慧同埋訓誨。所以一講就講呢，乜嘢係一個聰明人，乜嘢係一個蠢人，佢都係講緊呢係同耶和華同神嘅關係有關嘅。咁第12章第2節，善人必蒙耶和華嘅恩寵。咁所以呢係得到耶和華恩寵嘅人，唔單止係一個行事行得好嘅人，而且係一個係敬畏神嘅人。咁所以呢段一開始我哋要同大家講啦，呢度講緊乜嘢呢？係講緊一個敬畏神嘅人去留啲乜嘢產業俾佢嘅仔仔孫孫呢？咁究竟乜嘢係我哋留俾我哋嘅子孫嘅資產呢？真正嘅資產係乜嘢呢？而家我哋現代嘅社會咁就係生活成本好高咁我哋啲仔女呢，就其實呢就承受好大嘅壓力嘅。如果我哋講俾一個男人聽，喂，你喺呢個世上你個價值係乜嘢啊？咁個社會就會話俾佢聽，個價值係乜嘢？就係你嗰張卡片印出嚟你個銜頭咯。個價值係乜嘢？就係講你個住址裏邊後邊嗰個 zip code 係代表邊個地區咯。你嘅價值代表乜嘢？你嘅價值就代表咧，你銀行裏邊有幾多存款，你有幾多投資啦。咁呢個係真正我哋一般社會上邊講緊嘅資產啊嘛。咁但係箴言裏邊提醒我哋嘅咧，就唔係淨係呢種嘅資產，係講緊一個善人嘅資產。一個善人就代表咧係一個敬畏神嘅人，一個屬靈人嘅產業。咁就令我哋要諗深一層啦。尋日呢，我哋
一齊飲茶一齊講下信仰。喺呢度呢，有啲弟兄姊妹冇參加到嚟唔到嗬。咁呢，我話俾你哋聽呢，我哋飲茶飲得幾開心嗬。咁有啲做伙計嘅呢，客串啫嚇。咁呢又整條圍裙搶晒眼，咁又做得好開心。後邊呢幫我哋手呢係整茶膽整茶沖茶嘅好多位又好開心。咁但係呢，我同 Ovid 呢就大家亦都好開心呢，就係傳咗個福音，就講到呢，人死咗之後呢，我哋呢係有靈魂嘅，一係去天堂，一係去地獄。咁所以呢，我哋都喺度諗人要反省下，我哋人都總係有盡頭㗎嚇。咁而家我哋講，我哋留俾子子孫孫嘅產業，當然我哋會諗下，就係當我哋有一日想像我哋留俾子孫嘅有幾多現金，有幾多股票，有幾多間屋嘅時候，咁你要諗諗，你嘅子孫嗰陣時係咪會同你講嘢嘅呢？係咪會聽你講嘢嘅呢？你嘅子子孫孫，佢嗰陣時佢個家庭係美滿啦，即係話破碎嘅呢？你嘅子孫佢究竟個靈魂係得到永生啦，即係話得唔到永生嘅呢？咁樣嚟睇，咁你話我哋作為一個男人，點樣先係成功呢？係卡片上邊嘅嘢嗎？即係話係我哋嘅子孫去得到嘅嘢呢？有人話我哋呢個世界就係話俾我哋聽，就係我哋傳俾仔女嘅嘢就係我哋今日俾佢嘅，但係我哋傳承俾佢呢，就係放喺佢生命裏邊可以傳到永遠嘅。喺文化上嚟講教我哋男人係要出去揾食嘅，但係喺聖經裏邊嚟講，教我哋男人係要傳一個善人嘅遺產俾我哋嘅仔女嘅。一個成熟嘅父母，一對成熟嘅祖父母佢哋經過咗人生咁多嘅波折之後，佢應該認識一樣嘢啦吧，就係物質會過去嘅。你越成熟，你越經歷過呢個世事，你一定會知道物質會過去嘅。物質會過去就代表乜嘢呢？有啲嘢係永恆嘅，係會傳流落嚟嘅，嗰啲係更加緊要嘅。所以傳承俾你仔女嘅，不如唔係外表上邊去今日需要生活上邊嘅嘢，而反而係呢，係佢可以傳喺佢生命裏邊可以傳流落去。所以包括乜嘢呢？包括信仰嘅傳承咯。我哋如果為啲仔女祈禱，廣東話崇拜就唔啱佢啦，英文崇拜可能啱佢呢，英文嘅一啲屬靈嘅書籍可能啱佢呢，或者我會喺佢嘅杯櫃裏邊送一個杯俾佢，個杯裏邊有句金句喺度提醒下佢呢。我哋引導仔女去到神嘅面前，你話係咪一件更加好嘅事呢？保羅當佢想到佢個助手提摩太嘅時候，佢寫信俾提摩太，佢話想到你心裏邊嗰個無偽嘅信喺邊度嚟啊？就係喺你嘅阿媽同埋你嘅阿婆，阿媽友尼基，你阿婆羅爾嗰度嚟嘅。我深信而家呢個信仰亦都喺你嘅心裏邊。今日我哋想下，就係成熟嘅父母呢，或者成熟嘅祖父母似乜嘢呢？就似一棵係經歷過無數風雨嘅橡樹，一棵老嘅橡樹，一棵老嘅橡樹呢個呢好似喺芝加哥嘅一棵老橡樹，就呢佢之所以呢能夠年紀咁大，仲係上面茂盛嘅呢個樹葉樹枝，其實呢就因為佢係個根扎得非常之深，佢有一個好好嘅坐標。我記得有一次呢，我成日記得Ovid 同 Ada 住喺邊度地方嘅，因為呢我記得大概第一次知道佢屋企住喺邊嘅時候呢，就喺大風打風之後，打風完之後，點解令我咁深印象呢？因為
去屋企附近有一棵好老嘅樹啊，成棵扮咗落嚟，嗰個景象喺我嘅個腦海裏邊仲深深有個印象係乜嘢呢？嗰棵樹嗰啲根全部好似把傘咁樣露晒出嚟，好多好多根嘅，但係嗰啲根全部向環山嘅，就代表嗰笪地呢，就唔俾啲根呢，就深深種喺個泥土裏邊，只係喺個泥土表面一路生，所以當大風嚟嘅時候，個根就唔能夠承擔嗰個暴風雨啦，咁成棵大樹呢，就冧咗啦。一棵成熟嘅根深嘅老橡樹，佢係好穩陣嘅，風雨嚟嘅時候，佢都能夠係比上邊建立嚟嘅所有代代相傳嘅呢棵樹呢，都係能夠穩穩陣陣嘅。我哋作為長輩，我哋俾我哋嘅子孫最重要嘅遺產係乜嘢呢？會唔會就係嚟到耶穌基督嘅面前，嚟到神嘅面前，得到屬靈生命、屬靈嘅栽培，咁樣佢嘅家庭就會和睦，咁樣佢嘅內心就會時常得到好似剛才詩歌裏邊所講嘅從神而嚟嗰種憐憫同饒恕，佢個人就時常都清潔，個心裏邊都好安樂，佢從安樂裏邊佢嘅家庭安樂，佢無論喺個世事點樣變化，無論呢個社會突然間呢遇到乜嘢經濟嘅危機，佢都能夠係安安穩穩嘅度過。我哋睇下每一個早晨，如果我哋真係記得為我哋嘅仔女祈禱，為我哋每一個孫仔孫女祈禱，你試想下，你個根扎得咁深嘅屬靈基礎，對於你嗰棵樹傳承落嚟嗰個茂盛，一定有重要嘅影響。唔單止咁樣，我哋除咗信仰嘅傳承之外，我哋應該都留意下，原來我哋我哋特別係我哋嘅仔女啦，佢唔一定聽我哋講啲乜嘢，但係佢一定睇到我哋點樣做嘢。箴言第20篇第7節話：行為純正嘅義人，他的子孫是有福的。就係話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好似寫咗一本教科書咁樣，教我哋嘅仔女。保羅話：你哋效法我，就好似我效法基督一樣。保羅話：你係我帶信主嘅，你係我嘅門徒，我好似你屬靈嘅父親一樣。我今日請你效法我，因為我係效法基督。弟兄姊妹，我就喺度想緊呢，就係我嚟到美國先至知道呢，有啲籌款啊，係咧將家傳嘅嗰本 resume 唔係 recipe 嗰本食譜傳落去嘅。咁我哋屋企咧就係有呢啲 comfort food 啦，就係咧就好食啦。咁咧我就大概10零歲咧就開始學煮飯嘅，湯魚殺雞煲湯湯蟹湯田雞咁咧就10零歲就學呢啲。咁但係咧我嚟咗美國，當然唔需要我做啦，係咪但係咧我奇怪我太太咧就記得我哋屋企啲家傳嘅菜譜係乜嘢咧？我哋屋企咧就你知我爸爸係喺街市裏邊係賣牛肉噶嘛，所以好多牛肉又靚牛肉。咁但係咧就我哋咧就係乜嘢咧？就會係將啲牛肉整碎牛肉就打啲蛋落去，就炒咗個蛋咁未止喎，係攞呢個炒咗蛋嘅碎牛肉要嚟煲湯喎，係咪啊？你哋冇聽過啦嘛？係咪有邊個聽過嘅？冇啊嘛。咁呢個係我屋企嘅，係我屋企先有嘅。佢又識喎，咁但係咧我到而家都記得點樣整。咁我哋屋企咧又中意咧牛潤同牛肉一齊煲，再加埋呢個咧碎牛肉煎蛋咁樣嘅湯咧，哇！加埋啲
老薑落去嗰煲湯呢，我成日都記得點樣好味法嘅。弟兄姊妹，你記得你屋企啲乜嘢嘛？你爸爸媽媽傳俾你嘅，可能係家傳之寶啊，係你屋企先至會有嘅一種呢，係家傳嘅菜譜啊，係咪啊？喺呢個時代咁多嘅暴風雨底下，我哋嘅仔仔女女點樣經歷呢？對於佢哋嚟講，每一件事都係新鮮嘅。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呢，嗰啲事我哋經過喎，係咪啊？我仲發覺人過咗之後呢，我就會話：哎呀，即係大概10零年前啦，我話好奇怪喎，每隔9年到10年、11、2年之間呢，個社會梗有一次大災難㗎喎，即係呢89年啦、99年啦、97、98、99啦，然後2008年啦，隔幾年呢，即係一定唔過10年呢，就有次嘢㗎啦。咁我哋而家見慣呢啲風浪啦，好似最近呢個次序打破咗嚇，咁但係呢，就我哋見慣啊嘛，所以我已經信咗耶穌啊嘛，所以你會記得耶穌基督講比喻講得最長嘅其中一個就係浪子嘅比喻。嗰個浪子真係差到暈啊！真係又丟架啦，又冇道理啦，又係生活又唔檢點啦，對爸爸又冇晒親情啦。哇！如果講嗰個仔呢，數嚟數去都唔知可以數到幾多嘅壞處出嚟。但係個爸爸一路喺度等待，等待，遠遠見到呢個浪子翻轉頭咋，都未知道佢改成點樣啊？係咪真係改好啊？就跑去抱住佢，連連與他親嘴。呢個係路加福音第15章所描寫嘅。呢個係乜嘢畫面呢？就係一個信神嘅人去傳流嘅憐憫，有神嘅安排，有神嘅接納，有神嘅愛，在愛裏就沒有懼怕，愛既完全就能夠將懼怕除去。今日我哋嘅社會係好多競爭，好多壓力，係好殘酷，好多試探。我哋嘅兒孫喺外表上可能好堅強，但係裏邊嘅內心可能好多嘅憂鬱，好多傷痕累累。我話俾你聽，你個仔，你個女有好多呢啲嘢冇同我哋講，冇同你講。但係如果今日我哋做父親嘅，我哋學習唔係將社會上面嗰套嘅計分制度一樣擺喺我哋嘅仔女嘅面前，
個社會就話個仔女可能呢次係失敗，佢翻到嚟屋企我又話你個衰仔，你個衰女點會咁樣做？咁樣嘅時候，究竟你傳承俾佢嘅係乜嘢呢？相反，我哋得到乜嘢啊？我哋得到天父嘅接納。無論係個乜嘢嘅人，剛才嗰首詩歌，秋冬春雨夏，都係點樣啊？都係照顧我哋，都係看顧我哋。就喺咁樣嘅時候，我話我問你哋，係咪我哋傳承俾我哋下一代嘅，反而係一個張開嘅雙臂，願意擁抱佢翻嚟我哋屋企，嚟到屋企你就會得到溫暖。我係一個唔指責佢嘅耳朵，唔好佢一講完你又一輪嘴嘅批評佢，而係反而聽。如果佢能夠翻到我哋屋企，我哋能夠俾一個機會去療傷嘅，係能夠有個機會可以唞下嘅。你作為阿爸，你作為阿爺阿公，你作為阿媽，你作為阿婆阿嫲，喺咁樣嘅場合底下，弟兄姊妹，我哋雖然唔係家財萬貫，但係我哋成熟嘅屬靈品格係會俾咗佢哋剛才所提嘅 ABCD 4種嘅屬靈遺產。咁呢啲嘅遺產係真係能夠喺我哋屬靈嘅智慧上邊係勝過咗外界嘅真敬，傳留俾我哋嘅子孫一個乜嘢呢？一個好安定嘅一個屬靈嘅根。但係喺呢個時候，我要同大家講下，就係呢個係無論你成功或者失敗，我哋都無條件接納，係一個避風港。呢個係我哋可以做嘅成全。但係人係咪咁理想嘅呢？我哋留俾我哋嘅子孫係一個屬神成熟嘅品格，係咪成功呢？你話牧師，你講就講得漂亮，我嘅生命唔係咁嘅，我嘅屋企唔係咁嘅。咁我就想同大家講下一個屬神嘅父親嗰種傳承嘅一個榜樣。呢個榜樣呢，就係我哋叫做信心之父嘅亞伯拉罕。喺創世記第18章17到19節，耶和華說：我所要做的事，豈可瞞着亞伯拉罕呢？亞伯拉罕必要成為強大的國，地上嘅萬國都必因他得福。我眷顧他，為要叫他吩咐他的眾子和他的眷屬遵守我的道，秉公行義，使我所應許亞伯拉罕的話都成就了。亞伯拉罕係個好特別嘅人。喺呢段經文裏邊呢，神準備去即係做一次好極端嘅審判就呢去到當時最邪惡嘅罪惡之城嘅兩個，叫做所多瑪城同埋俄摩拉城。呢兩個城神要施行審判。就喺出發嘅時候，佢突然間停一停步呢，就揾亞伯拉罕講咗呢句說話。佢話：我所要做嘅事點樣可以瞞得過呢？或者點解要瞞呢？亞伯拉罕唔同佢講呢。哇！即係亞伯拉罕係神嘅朋友到一個咁嘅地步喎。咁跟住呢，神就同佢講以下嘅說話啦：你要使萬國得福啦，你嘅子孫要遵守我嘅道啦。咁呢，就我俾你嘅應許就能夠應驗啦。呢個係神俾我哋一個傳承嘅理想，就好似剛才我同大家講嘅道一樣，嗰個係理想嚟嘅。我眷顧他，為要叫佢吩咐佢嘅眾子同埋佢嘅眷屬遵守我嘅道，秉公行義，使我所應許亞伯拉罕嘅話都能夠成就。呢度所講嘅嗰個眷顧呢，另一個翻譯呢就揀選。我揀選咗佢，即係我關心佢，我顧住佢，我將佢特別嚟到去圈出嚟，即係咁樣，係為一個目的。個目的呢，就係我俾佢個應許去成就。點樣去做得到啊？就係去吩咐佢啲子子孫孫啦，就遵守我嘅道啦。所以呢度俾我哋睇見神嘅理想係叫我哋嘅仔仔孫孫都有一個
屬神嘅公義嘅一個成全，一個血脈啊。所以我哋呢個理想就好簡單啦，就係話呢原來呢係要將呢個嘅神嘅道建立喺我哋嘅仔仔孫孫嘅上邊。但係亞伯拉罕唔係完美嘅喎，我哋要從理想翻到去現實喎。弟兄姊妹，你聽到呢度，你話牧師你講得好好啦，我真係做唔到喎。咁我哋要翻到現實喎，個現實係乜嘢啊？首先我哋要知道就係亞伯拉罕呢就好忠心敬拜嘅，所以神咁錫佢啊嘛。咁你見到呢，我引用呢兩段經文嗬，第一段呢，創世記12章第7節，耶和華就向亞伯蘭顯現，就講呢，我要將呢個地方賜俾你嘅後裔。咁跟住點啊？亞伯蘭就在那裏為向他顯現的耶和華築了一座壇，築親壇就代表呢要獻祭，獻祭就係敬拜咯。所以呢，神答應亞伯蘭嘅時候，佢立刻就回應感謝神，我哋要敬拜神。咁但係下邊嗰節經文到22章咯，亞伯拉罕未改名之前叫亞伯蘭啊嘛，去到22章就亞伯拉罕啦。亞伯拉罕呢嗰次神就話你呢要將個仔獻祭俾我，咁佢就帶住個仔呢以撒啦，嗰陣時以撒呢就10零歲啦，咁呢就以撒呢就同阿爸講，第22章第7節，以撒對他父親亞伯拉罕說：父親啊！亞伯拉罕話：我兒啊，我在這裏啊。話佢哋父子情深，係嘛？即係咁，即係聖經記載得佢哋咁親切嘅。咁嗰個仔以撒就話啦，佢話：請看，火同柴都有啦，但係燔祭嗰隻羊羔喺邊度啊？我哋跟住落去，我哋都知道啦，係嘛？耶和華以勒啊嘛，即係神試佢嘅啫。其實就有一隻羊已經喺嗰度啦，嗰個叫以勒啦。耶和華以勒即係耶和華早有準備咁解嘛。咁呢個我哋唔係今日個主題。今日個主題係咩啊？個仔以撒啊，佢知道個老豆係去獻燔祭，即係一個火燒嘅祭，就係呢一個純粹為咗敬拜嘅祭嚟嘅。咁所以個仔係知道啊，佢已經知道呢個亞伯拉罕，佢對神個心一條心嘅。即係好似我哋咁，哇！我哋啲仔女、啲兒孫可能都知道，個個禮拜我阿爺阿嫲阿公阿婆都會嚟禮拜堂嘅，知道喎。咁但係你知道嘛？亞伯拉罕呢，佢唔係一個完美嘅人。創世記話俾佢講大話啦，驚到呢騰雞到唔認自己個女人係自己個太太啦，就當咗係自己個妹啦，就驚人即係殺佢啦，即係我哋呢度好多男人都覺得乜你咁樣亞伯拉罕做個男人做成你咁樣㗎咁啊，係咪？即係呢都有好多個錯誤，好多呢係好似呢令到我哋覺得唔完美嘅地方。咁我哋睇到，我剛才就話呢，佢嘅仔以撒當然亦都睇到啦。身教係我哋好可惜嘅一個現實嚟嘅。當我哋話我哋行事為人，就會係描繪咗即係畫咗我哋嘅仔女嘅心靈出嚟嘅時候，有人就話：你知道你嘅仔女啊，佢係一個最差嘅聽眾，但係佢係一個最完美嘅模仿者、演員。佢唔會跟你所講嘅去做，但係會學你點樣做人去做人。佢哋唔會做你吩咐嘅事，佢哋只會做佢哋睇見你做嘅事。所以我哋從亞伯拉罕講返我哋自己嘅現實。我哋作為一個父親，或者當我哋遇到危機嘅時候，我哋好騰雞，或者我哋會發嬲，發晒大嘅脾氣，或者我哋星期一到星期六係一個人，星期日去到禮拜堂係另一個人。我後生嘅時候喺嗰個年代呢，我哋長輩
即係唔怕講啦。我哋長輩裏邊有好多嘅老牧師呢，屋企呢都係唔係好和諧嘅。咁所以我哋學師做牧師嘅時候呢，我哋就警惕啦。我哋呢就改變。所以呢大概喺70年代前後呢，有個好大嘅分別。70年代之前呢，教會講嘅家庭生活呢，就唔講呢，就係嗰種即係父親要留多啲喺屋企嘅。但係80年代之後呢，就會多啲講叫做平衡生活就係爸爸媽媽呢應該多啲陪仔女嘅。當我哋話作為一個男人，我哋去寫我哋嘅仔女嘅未來嘅時候，我哋不幸嘅嗰個現實係話，我嘅女可能就望住我嚟到決定佢點樣揾丈夫，或者揾個丈夫似我，或者想揾個丈夫唔似我。我個仔又決定點樣做個男人，可能佢想做嘅係似我，又可能想做嘅唔似我。傳承嘅現實雖然包括咗呢種咁樣唔好嘅背景，但係傳承亦都係有福音嘅，即係有一個好消息嘅。首先我哋嚟睇，我哋頭先講亞伯拉罕，亞伯拉罕嘅祖宗係咩人呢？一路呢創世記又唔講，出嚟民申5本都唔講，咁去到呢就係呢約書亞記第6本書啦，聖經嘅第6本書最尾嗰章24章，約書亞就同眾民說：佢耶和華以色列嘅神如此說，你哋嘅祖宗即係古時你哋嘅列祖就係亞伯拉罕同埋拿鶴嘅父親他拉，即係亞伯拉罕嘅兄弟叫拿鶴啦，佢哋嘅爸爸就叫做他拉，住在大河那邊，即係今日呢幼發拉底河嗰邊，係侍奉別的神。我哋考古裏邊揾到嗰啲乜嘢偶像乜嘢，就係亞伯拉罕個爸爸敬拜嘅。弟兄姊妹，我爸爸好顧家嘅，即係我都喺大家面前都講過佢好多好嘅說話，但係呢，佢後生嘅時候脾氣好大嘅，即係我有啲嘢呢激嬲佢嘅時候呢，就追到我去到個碌架床上格床個角嗰度，都拉我落嚟打一身，打呢就順手拎起乜嘢就打噶啦，係嘛？即係唔使話要揀乜嘢嘅，就脾氣好大嘅。咁喺街市度做工呢，滿口都粗口嘅，咁我今日呢係唔講粗口呢，就多得我啲兄弟姊妹嘅培養，即係我有阿哥阿姐，如果我淨係跟我爸爸呢，可能我都滿腦子都係粗口嘅。如果我要有個屬靈嘅傳統，我冇我爸爸唔係個咁嘅人佢到80幾歲信耶穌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嘅爸爸媽媽可能係唔理我哋嘅，好細個就係你自己要幫屋企手，乜嘢都唔理嘅，或者呢仲係比我爸爸更加暴力嘅，或者直情呢係唔理屋企嘅，情感好冷淡嘅，根本就唔顧家嘅，咁我哋學乜嘢呢？弟兄姊妹，過去嘅係我哋嘅重擔，但係而家嘅我哋就有耶穌。浪子嘅比喻俾我哋學識乜嘢呢？就係我哋經歷過我哋天上嘅父對我哋嗰個愛同埋嗰個憐憫，所以而家我哋唔使話我哋有冇一個屬靈嘅傳統，所以我哋可以創造出一個好嘅對仔女嘅一個傳承。我哋唔需要嘅，
我哋從頭開始，我哋就係第一代，我哋就係造成我哋家風嘅第一代。我屋企姓文，我姓陳，我姓黃，我屋企姓乜嘢都好，我屋企嘅家風就由我開始。我嘅仔女，我嘅兒孫，我可以做成乜嘢呢？弟兄姊妹，我喺預備嘅時候呢，就遇到一個比喻，我覺得呢個比喻非常好，叫做斷路器 （circuit breaker）。每個屋企都有噶，fuse 掣。fuse 掣要嚟做乜嘢嘅呢？就係話當外邊嚟嘅嗰啲電流超過你屋企嗰個負荷，突然間太厲害啦，佢所有嘅掣全部啪啪啪啪熄晒，要嚟乜嘢啊？係保護你屋企嘅。弟兄姊妹，我哋每一個人，可能我哋承繼落嚟嘅係有一啲不良嘅嘢，但係嚟到我哋身上，我哋會係我哋家族嘅斷路器 breaker。我爸爸係一個飲酒嘅人，你話飲酒點飲法啊？3日飲1斤酒，1支，咁到我哋大家出生嘅時候，就經濟環境比較好啦，佢就唔飲孖蒸啦。我仲細個記得咧，去飲呢虎骨木瓜酒因為個名咁特別而家我唔知道仲有冇呢種酒啦。咁又跟住孖蒸，跟住雙蒸，跟住三蒸，即係越嚟越濃啦。咁然後咧，到後來咧就唔係啦，就飲白蘭地，法國嘅，唔講個牌子啦，係嘛？呢個唔做宣傳啦。每一餐都有嘅，最初係每一餐係一個水杯，大概我哋而家8安士嘅水杯，即係大家普通飲咖啡嘅，每一餐咁然後後來咧就減啲6安，咁到後來咧，佢自己住咧就佢每一日就唔煮飯，就落去嗰間雲吞麵鋪嗰度乜都有得食噶啦。咁次次嗰個伙計都知道阿文伯嚟，就俾個水杯佢，咁佢喺個袋後邊就有樽就佢自己私家嘅，咁咧就係嗰啲我唔知叫到幾多 pack 嘅嗰啲白蘭地嘅酒樽咧，扁扁窄窄咁嗰隻咧咁佢每一次出街自己倒啊嘛，唔可以帶成樽酒咁樣出街好似陀槍咁係咪啊？唔係喎，咁嗰個咁咧就佢後生嘅時候醉酒，年紀大啦戒唔到酒，仍然飲。弟兄姊妹，我係斷路器，我從來唔飲酒，飲過嘅係1、2次唔應該講從來唔飲酒，我可以飲酒，我又中意飲某種酒，我唔話俾你聽係咩酒不過呢，我可以飲酒，但係我拒絕飲酒，我唔要似我爸爸。我爸爸好大脾氣，當然脾氣傳咗俾我，我都好大脾氣。信咗耶穌之後，我着力嘅去改，我要做個斷路器。我爸爸唔識得愛錫仔女，佢係好愛錫，但係佢唔識得嘅。每一日都叫我哋一齊坐埋食飯，食飯嘅時候佢會天南地北就係講嘢，咁我哋就喺度聽，就都好溫馨嘅。咁之外呢，就冇嘢講噶啦，一日淨係食飯嘅時候聽佢講嘢，其他嘅時候就冇嘢講。我係個斷路器，我唔係咁樣嘅。弟兄姊妹，我而家願意求嘅，我做乜嘢嘅老豆呢？我要願意學做聖經裏邊所講，好似天父一樣咁嘅老豆。我願意，我好早就願意，然後我求神幫助我，然後我又學神去做個老豆。我好感謝神。嚟到美國，其實我同我仔呢，女呢就同我耐少少啦，但係個仔呢，就一到大學就搬咗出去啦，所以喺屋企住18年咁18年嗰裏邊呢，就我哋嘅相處，我就學做一個老豆。所以我亦都同大家講過，我都寫過篇文章叫做
孩子在我臉上給我的一個吻啊，即係錫我一啖咁樣，寫得咁長篇，不過即係錫我一啖咁解啫。咁啊，我點解可以咁樣呢？係因為我願意，我求，我學，最後我靠神不斷嘅改變。今日嘅我唔係我屋企教出嚟嘅我，今日嘅我係我信咗耶穌之後，我天父改變咗嘅我。所以弟兄姊妹，亞伯拉罕嘅生命並不完美，但係佢願意，佢願意。所以如果我哋可以成為一個提款機，但係嗰個款呢，就係屬靈嘅智慧。你嘅仔女永遠喺你嘅身上可以成為一個係屬靈智慧嘅提款機，你自己成為仔女嘅提款機。弟兄姊妹，仔女唔係淨係叫我哋去為佢捱更抵夜揾食，養大佢。仔女係希望我哋成為神嘅祝福嘅一個流通嘅管子，可以流到佢身上，流到佢屋企身上。弟兄姊妹，我哋今日有好多嘢係後悔嘅，係無奈嘅，但係今日我哋可唔可以改變呢？改變係乜嘢呢？我哋為我哋嘅仔女，為我哋嘅孫仔孫女，我哋為佢祈禱得唔得呢？今日提名為你每一個仔、每一個女、每一個兒孫，你為佢祈禱。或者你想象一下，喺呢個世界時常話俾我哋聽，我哋仔女嘅教育係佢阿媽嘅事，佢仔女嘅教育係教會嘅事，仔女嘅教育係學校嘅事。今日可能我哋要諗下，我哋先至係我哋屋企屬靈生命嘅負責人，呢個就係爸爸啦。爸爸係我屋企屬靈生命嘅負責人，係由我傳落去嘅，所以我哋應該有質量咁樣嚟陪伴我哋嘅仔女，我哋嘅兒孫。我哋陪佢嘅時候，我哋傳遞乜嘢俾佢呢？佢會唔會知道你感謝神？佢會唔會知道你會講句阿門呢？佢會唔會知道你會係時常去教會為乜嘢呢？點解聖經咁重要呢？弟兄姊妹，我哋做父親嘅，今日我哋唔怕我哋上一輩，我哋自己嘅性格有缺點，我哋要提起心肝嚟到去改變。最後我哋要活出饒恕和好嘅見證。今日或者我哋嘅屋企會遇到有啲試探，我哋會唔會選擇正直？我哋可能人際關係上邊遇到衝突，我哋嗰啲仔女會唔會學識我哋去饒恕人？我哋同啲仔女相處嘅時候，我哋會唔會有聖經裏邊所講嗰種愛同尊重？弟兄姊妹，你同埋我可唔可以係我哋仔女一個避風港呢？去遇到大風大雨嘅時候，去夠膽同你講呢？有啲時候我會睇到一啲我哋中國大陸嘅電視劇，我都幾中意睇嘅。我就發覺，或者大家可以試下睇下係咪同我一樣，因為我屋企都係即係比較古老嘅屋企啦，係嘛咁即係我爸爸媽媽係而家如果仲在生就110幾歲啦嘛，咁所以即係我嘅經驗咧可以睇到我哋中國人背景嗰100幾年啊嘛，咁我睇見呢好多今日嗰啲中國嘅電視劇同埋電影嘅橋段呢，就好多我哋中國人嘅因素喺裏邊嘅。仔女欺騙父母，父母欺騙仔女，係為咗佢好，好多橋段係咁樣嚟嘅。咁我就要問啦，
咁樣呃嚟呃去，最後嗰個橋段產生嘅嗰個，你知戲劇性出嚟咯，嗰個危機喺邊度嚟呢？就係因為嗰個欺騙。咁個欺騙係好定唔好呢？好似唔係好好喎，但係我哋中國人好慣嘅，所以出劇都係咁樣寫嘅。弟兄姊妹，我哋屋企係咪咁啊？我爸爸媽媽係咁，我成長嘅屋企係咁樣，唔講嘅，或者講假嘅，冇心呃你嘅，但係為咗你嘅好處嘅。弟兄姊妹，我哋嘅家風係由邊度開始呢？我哋嘅仔女，我哋嘅兒孫翻嚟你嗰度嘅時候，你係繼續指教佢點樣做人，即係話你張開雙手攬住佢，你話神愛你，神愛我，我為你祈禱，佢所有嘅錯誤暫時唔好提。弟兄姊妹，你係咪佢嘅避風港？係好似佢可以嚟到你嘅面前同你講真心嘅說話呢？弟兄姊妹，感謝主。呢個箴言呢一句說話，義人嘅遺產係一個好好嘅提醒，我哋一齊學做一個咁樣嘅長輩，我哋一齊祈禱。我哋親愛嘅天父，感謝你，因為你嘅說話係好真實嘅，係在我哋人生裏邊係正係我哋腳前嘅燈路上嘅光。求你嘅愛，求你嘅憐憫，求你嘅正義感動我哋，俾我哋知道點樣做一個長輩，點樣做一個父親，點樣做一個阿爺，點樣做一個公，亦都讓我哋作為長輩嘅知道點樣去照顧呢啲在呢個社會上邊風浪當中嘅後輩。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